叫古墓奇情。譚廣安先生咧就根據梁鴻玉嘅故事咧，就寫咗呢個古墓奇情。其實裏面最吸引人嘅咧，就係、佢選用咗我哋細個嗰陣時睇嘅電視劇《神鳳》裏面嘅插曲嚟填詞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請到陳潔霞同梁美芽兩個咧，就送俾大家一曲《梁鴻玉之古墓奇情》。有請兩位。飞霜广远，暂歇。
将军啊，杀敌
Thank you.
奔夜愁路繁叹孤单，灯宵灯火渐散，真心化作合璧月晚。Oh。